嘅就係我哋三國際公司最新發布出嚟嘅一個保濕霜。呢一個 moisturizer 咧就係邊個有去香港嘅？有邊個同我哋一齊去香港？話都好多夥伴啊，同埋新朋友都有嚟係嘛？所以呢一個就係我哋最新發布出嚟嘅最厲害嘅，世界只係唯一我哋公司先有嘅。不過我而家唔會賣關子，先俾你睇一睇。以下落嚟咧就係同你講4樣我哋嘅護膚品。頭先我哋有講到就係我哋嘅營養啦，6個都係非常之厲害，全部都係喺呢個 PDR 裡面嘅。所以而家呢4個產品都係內在嘅，就係 inside out。OK， 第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個 cleanser， 呢個就 serum， 呢個就係呢個保濕呢個 toner， 然之後 serum， 再另外呢個新產品，我就一一同大家講解。係我哋嘅公司非常之厲害嘅呢個丹博士咧，就係研發咗咁多個4個產品咧，俾我哋就係令到我哋美麗嘅啦。咁樣呢一個產品點解咁厲害咧？就係因為我哋有呢一個特別嘅科研呢個科技咧，就係令到我哋係有呢一個嘅 color sensing， 同埋係令到我哋嘅只係唯一一個產品係可以我哋嘅腦電波直入咧，就係同我哋嘅皮膚同埋腦電波溝通嘅，令到佢會 trigger 有 transmit 嗰個溝通，令到我哋會產生好多呢個因子嘅。所以咧就係嗱，你睇呢個唔係淨係我哋誇講啊嚇，我哋有呢個臨床嘅呢個報告嘅，令到我哋呢個提升延長啊我哋呢一個溝通嘅呢個腦神經嘅，仲有加上咧就係我哋嘅 stimulate 呢個 of 呢個DHEA 嘅 levels，increase 我哋嘅身上我哋可以發出嗰個呢個多巴胺啦、serotonin 啦，仲有就係呢個 DHEA 嘅，呢啲全部咧其實我哋識唔識講唔緊要，不過我哋就係有咁厲害嘅科技啊，仲有分子，仲有就係我哋嘅呢個第3個呢個我哋一定要係強調嘅就係唔單止呢個產品會令到我哋美麗啦，會令到我哋亦係發出好多呢個好正能量啊，好 calm 啊，同埋咧係就係好有嗰個喜悅嘅。試問市場你有查過咩嘢護膚品係可以令到你有好喜悅嘅、好開心嘅咧？所以咧呢個產品啦嚇，我同你講，有好多人講點解我查咗之後我特別開心，就係因為你查咗我哋嘅 research。所以呢一個唔係淨係我哋公司講㗎，係呢個臨床報告都有講埋出嚟嘅。所以呢度全部咧都係我哋嘅呢一個全部嘅呢個 benefit 啦。所以講到呢度啦，我哋嘅產品係咪好厲害咧？邊個有用過我哋嘅 research？ 4款啊，1、2、3、4都用緊，咁厲害啊！你哋有去香港攞翻嚟㗎？哇，得啊！所以咧，呢一個產品咧係咪？如果你係未試過，你就一定要買一套，一個系列4樣嘢你都要買翻去用啦。所以呢一度你可能需要去截圖啦，因為呢度全部都好多呢個字句嘅。不過咧講得幾好，要自己去用，咁樣你就會感受到。因為你用咗之後，唔單止你自己感覺到，人哋都會講：哇，做咩你嘅皮膚咁光亮㗎？做咩你嘅皮膚會係好似識講嘢㗎？飲到好多水分，好飽飽滿咁樣嚇。所以如果皮膚係唔夠水分嘅話咧，真係唔會講得有幾靚嘅，因為會稠咪掹，好似咩啊咩台上嗰啲臭皮筋啊，係咪啊 ？OK。Research 嘅我哋嘅 pure 呢個 cleanse， 呢個 cleanse 咧就唔係一個 cleanse 嗰個 foam 嘅，我哋係奶液嘅。仲有呢一個你會諗到，哎呀有啲人就中意真係好爽快嘅，有嗰個泡沫嘅，其實唔需要，因為點解咧？如果有泡沫嘅咧，可能會令到我哋嘅皮膚拉緊，咁樣我哋一定要愛咧就係令到佢軟滑，洗咗之後。就唔單止係你自己覺得係好舒服啦，皮膚又會唔會掹緊啦？再嚟咧係咪？唔需要話要另外再買呢一個 mask 啦，呢個可以嚟代表做 mask， 搽15分鐘，你會睇到好唔一樣。摸落去好似洗咗個好靚嘅、好乾淨嘅碟咯，吱吱聲㗎 OK。所以咧，但係呢度咧就係佢有呢個OK。佢呢一個係令到我哋嘅皮膚咧就會係呢個洗到會係排毒啊，
就係你好似每日都係排緊毒咁嘅。OK， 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呢一個 toner。嗱呢個 toner 咧，我係非常之愛嘅。我一泵落去咧，係咪我會泵成10泵？我唔知道你哋用緊嘅泵幾多。仲有咧就係我啱啱學翻嚟嘅咧，就係喺香港，就係一個好出名嘅做開20多年美容嘅呢個美容師咧，佢就係講就向住呢個面呢度泵3次，咁樣你個面就會提升㗎啦。另外喺度泵3次，然之後呢度泵2次，所以呢個咧你可以之前係佢係咁大罐係唔可以攞上機㗎嘛，你可以擠落去一個細嘅樽嚟泵，所以你射咗之後咧，個面咧你會覺得話你嘅皮膚會向住你笑啊，哇好開心啊，好 high 啊，所以呢個咧你一定要真係要用啊，所以每一日咧我都用好多泵嘅，所以呢一個係嗰個套咧係有我哋其實嘅呢個 research 全部都係有 quantum sensing 嘅，就係呢一個群體感染技術。就令到我哋嘅皮膚呢啲可以令到佢哋溝通得嚟咧就講，喂去修復嗰度啦，喂嗰度需要水分啊，即係佢哋溝通得嚟，佢哋就會係去工作啦，係咪？所以 quantum sensing 我都係有 research 先學識呢個字嘅啫，所以你哋不斷咁樣去講 quantum sensing咧，咁樣你就會知道佢哋喺呢度係幫你做緊工嘅。OK， 嚟到呢一個 research 嘅 super serum， 呢個非常之厲害。佢喺呢個8月份嘅時候咧，喺我哋呢個美國嘅猶他州嗰度咧就係發布嘅，就 launch。你知唔知喺3個禮拜之內啊，我哋呢個 serum 就賣斷貨，好誇張嘅呢個需求。仲有咧就係每個人都要愛賣到呢個上手。仲有點解人哋會諗到我哋洗面咪得咯，使咩仲要用埋 serum 啫？知唔知道呢個概念啊？其實 serum 咧就係因為好多皮膚都係需要愛去修復啊，等等，佢哋每個人嘅皮膚都唔一樣，乾啊、敏感啊好多。不過咧就係你洗咗之後，潤咗之後，仲要就係用一個 serum 精華露啦。所以呢個精華露係非常之厲害㗎嚇，唔單止我哋用咗之後淨係靚啊，佢仲會令到我哋係好好瞓嘅。哇，奇唔奇怪啊嚇！你同人哋講話，我哋嘅精華露可以搽咗之後好好瞓嘅，係咪？有啲人會覺得你係咪㗎？係咪講真話㗎？真係㗎，唔單止搽咗之後好瞓啊，仲有可以好似 painkiller 咁嘅喎。不過你知點解我會咁講啊？就係因為喺猶他州嘅時候咧，有一個夥伴咧，佢喺馬來西亞過度，佢一隻牙好痛，我都好心痛。點不知我哋呢個精華露 launch 咗之後咧，佢講話佢呢個產品咧，即係 serum。幫助到佢嘅牙唔再痛，係因為其中入邊有一個其中一個嗰個成分 ，OK 叫做C，所以我哋公司嘅就係呢個科技咧，係有好多好難好長嘅翹口插手嗰啲名咧，係唔緊要㗎，我哋就係有咁頂尖嘅呢個科技啦，所以有呢一個科技咧係令到我哋係有一個 painkiller 一個效應嘅，因為呢個係真人真事，係夥伴去呢個猶他州去係即係牙痛得好厲害，不過幫助到佢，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嘅呢個 super serum。再嚟，而家就係講到我哋嘅呢個 Crème Caviar，就係我哋呢個魚子呢個 moisturizer。你唔好以為如果魚子醬咁話，其實咧就係你哋食素㗎即係食齋嘅人都係可以用嘅，因為佢唔係真正嘅魚子啦。不過而家市面上好多都用 caviar，甚至乎我去到洗頭咧、剪頭髮，佢都講你要唔要整一啲caviar嘅一個 treatment 啊？所以呢個即係證明咧係一個好珍貴嘅一個，無論係俾我哋嘅皮膚，甚至乎我哋頭髮任何事情。所以我哋個公司都有出到呢一個 caviar。呢個 caviar 同呢個市場有咩唔同咧？就係我哋有一個科技，呢個科技就係呢一個群體感染啦，再加埋呢一個嘅 epigenetic。OK， 呢個市面上世界只係得我哋 Tree 公司先至有呢個產品，呢一系列嘅產品嘅。所以呢個產品咧係咪？我可以同你講，佢比起市面上甚至即係 over the counter 唔可以講啦，因為我都係響 over the counter 以前做護膚品嘅。不過就算係好高檔嘅美容公司，佢嘅產品嘅呢個 benefit 啦，用到嗰個科技都唔會煙都聞唔到啊！我可以講呢句説話，真係嘅。所以我哋呢個 research 呢個 Crème Caviar 係非常之高檔，係佢嘅樽都係玻璃㗎。所以呢一個係搽咗落去咧，係
你唔會覺得係好油膩，不過佢咧就滲入咗我哋嘅皮膚，你就會覺得佢好滋潤。馬上咧，你會睇到你嘅面係好飽滿，因為你嘅面如果係飽滿多成水分嘅話咧，佢哋就會健康。所以講到呢度，呢個產品如果再深入講落去，梗係唔係我啦，我要邀請Dr. Dan 嚟同我哋講。不過 Dr. Dan 邊度會係喺美國嚟到呢度一下咧？不過咧喺呢度我就要請佢出嚟，大家響熒光幕見 Dr. Dan。I journeyed the globe, exploring nature's wonders and unlocking the secrets of plants. Each step brought me closer to molecules capable of supporting skin health in ways even I never imagined. My search led to an incredible discovery in the Mojave Desert, a molecule so unique it became the foundation of our Visage Super Serum. But discovery is just the beginning. I wanted to push further, to pair this groundbreaking neurocosmetic discovery with something truly revolutionary, a clean moisturizer that could deliver hydration and nutrients like never before. My search for the perfect ingredient led me to Japan. 6 years ago, I began studying the kochia plant, whose fruit tomburi, commonly referred to as mountain caviar, showed incredible potential for skin health. Years of meticulous research revealed the remarkable moisturizing properties of this plant and a truly unique mechanism for revitalizing the skin. For the first time, we've combined these rare botanical molecules with our cutting-edge neurocosmetic technology. The result? Visage Creme Caviar, a revolutionary moisturizer that nourishes, hydrates, and revitalizes your skin like never before. This is more than skincare. It's where nature and science meet to unlock your skin's full potential. I invite you to experience the difference for yourself. 大家要再俾多一個掌聲我哋嘅Dr. Dan。非常之感恩咧，就係、是、我哋呢個scientific officer 呢個Dr. Dan 可以揾到呢一個咁嘅呢個分子啦，仲有就係發現到呢個咁多嘅配合到嗰啲科技嚟研發到咁好嘅產品俾我哋，所以呢啲產品係令到我哋唔單止健康美麗咧，而直然亦係會令到我哋揾錢嘅 ，OK？ 所以我好中意講錢㗎，你見到我嗬？所以講到呢度就。OK， 而家我哋呢度睇 benefit 啦，就係好靚、好靚、好高搭、好大、好高大生嘅呢個佢嘅呢個包裝啦，係玻璃嘅瓶罐嚟嘅。仲有咧就係呢個係嘅 benefit 唔係佢嘅 molecule level， 其實呢一個係令到我哋嘅皮膚佢自己會產生嗰個光質，仲有佢自己會去修復。所以呢一個有兩個嘅最高嘅科技就係有呢個 peptide 7同8。仲有呢一個產品咧，係咪令到我哋嘅皮膚咧唔會話你搽咗之後真係我今朝搽到而家都係好光亮，所以呢一個皮膚嘅我哋嘅皮膚每一個人搽到呢一個，我哋就越嚟越靚年輕。哦 ，OK， 咁樣講得幾好，不如你自己買嚟去試下睇咪仲好。嗱，呢個咧就係我哋嗰個caviar嗰啲好似嗰啲山，其實佢咁艱難喺呢個森林嗰度啦，即係喺呢個 desert 都可以生存。搽落我哋嘅皮膚係咪更加厲害咧？所以呢度咧就係、是、有我哋嘅呢一個去到我哋嘅腦電波嗰度啦，嚟提升我哋全部嘅呢個neurocosmetic 嘅呢個 molecule 啦，仲有 quantum sensing 就係呢、這個群體呢個感應啦，仲有就係呢個 mountain caviar 呢個 kochia 呢個 fruit， 所以呢一個會係令到我哋嘅皮膚 anti-aging。OK，anti-aging， 所以就仲有就係佢有好多，仲有呢個人參，想唔想搽啲咁高檔嘅人參入我哋嘅皮膚啊？即係有呢個成分，所以呢啲成分全部都係非常之珍貴嘅，去配合咧就響晒我哋呢個 Creme Caviar 啦。所以呢個全世界唯一一間公司我哋呢兩款產品咧就係、配合就天衣無縫，尤其是我哋嘅呢個 Creme Caviar。全部都有呢個 quantum sensing， 就係呢個群體感染嘅技術啦。不過咧，就唯獨是我哋嘅呢個 Creme Caviar 呢個 moisturizer 咧就有兩個，就係、加埋呢個表觀呢個遺傳學呢個科技嘅，所以呢個係非常之不得了嘅，係全部邊度你都買唔到，只係唯一獨市響呢個三角仔。所以講到呢度，
我哋嘅產品咧係咪唔單止你搽咗之後，你會感覺到好啦，感覺到好，你 feel 到好，人哋睇到你都好，你好我好大家好啦，係咪先啊？仲有咧就係、仲有咧就係、每一個人都知道啦，係咪 hydration？ 如果你真係人嘅皮膚好乾嘅話咧，係咪好似神台桔咁啊？係咪先？所以你搽咗之後啦，係咪呢一個就會係令到你嗰啲乾啊、拉緊啊、幼紋啊、皺紋啊、法令紋啊，全部都會係我唔可以講消失咁誇張，其實係真係可以嘅。所以咧就係呢個就係令到我哋嘅 hydration 咧係咪就拜拜 ？OK， 佢會平衡我哋嘅呢一個 cellular 嘅 communication。好，所以佢要溝通咗之後，佢平衡咗之後，轉嚟聽話啦，係咪先啊？就令到我哋應該修復㗎，應該邊度係呢個淡斑㗎，就係可以啦，係咪先？呢個就係非常之厲害嘅一個產品。所以 powerful anti-aging peptides 就係一個我好大膽咁樣，好驕傲咁樣同大家講咧，我係58歲，即係60找2張。所以咧，我同你講啦，我做開三角仔咧，尤其是我哋有由內至外嘅產品咧，用開我同我自己講，唔單止我可以揾錢，呢啲全部都可以照顧我入邊嘅身體同埋我內面嘅皮膚，所以呢個係天下無敵。仲有咧就係呢個就係會幫我哋呢個放射呢個輻射啊，全部之時係擋住、擲住，係嘛？全部咧就係保護一個保護層啊！呢個其實你睇呢個 slide 都知道係保護層啦，係嘛先啊 ？OK， 4款，第一咧就係要洗白白啦、洗乾淨啦，先正可以去補充，再可以食嘢㗎，係咪啊？嘅面係咪先？所以咧要洗乾淨咗之後 ，OK， 洗一次唔夠，洗2次，我就中意係洗2次，因為點解咧？我好中意佢嗰個感覺。第二咧就係、是、我哋嘅 Radiant Tone 啦，洗咗之後就要噴，我咧就噴成10次嘅，中意咧就響車揸緊車我都攞嚟噴嘅嚇，坐緊飛機都可以，所以一定要保濕。你嘅皮膚有嗰個 moisture 同埋保濕咧，就唔會係即係乾啊，定係會開始有發炎嘅呢個狀態㗎啦。仲有第3咧就係 Super Serum。Super Serum 其實咧就係、真係你搽咗落去咧，你嘅皮膚馬上你可以感覺到佢柔軟。所以我哋呢一個 serum 真係人哋講話會用1個月啊，我真係同你講，我可以即係用5個星期至6個星期，甚至乎睇下你自己點用，粗用定係即係慳用啦。不過呢個 super serum 係非常之保濕。仲有呢個 creme caviar 就係我講得幾好，你一定要去買，無論點樣都好，4個1、2、3、4啦，一係就買晒佢，一係咧就係、你自己講啦。OK， 我就用晒佢㗎啦，所以由內至外咁樣講得咁好，我哋嘅產品啊，係咪真係要聽真人真故事咧？成個系列喺晒度啦，幾靚嘅呢個 packaging， 所以呢個產品咧，其實我哋開始嘅時候咧，只係得6個用嘅食嘅產品，所以喺呢度咧，我哋驗證到咧就係 witness 到就係一個一個出現，所以非常之開心咧，就係跟住呢間公司嘅步伐咧，就令到我哋可以美麗健康啦、揾錢啦，仲有咧就係亦可以去散播呢一個咁嘅愛同埋關懷啊，呢個希望俾大家。所以講到呢度，我就要帶出3位咧呢個分享嘅